豆腐嘅快递。咁写名系写你噶？系我嘅名，我嘅地址。咁佢拆开之后，嗰几张废纸系啲咩内容啊？打印出嚟嘅，嗰啲即系上班一般带，即系带一条颈。工牌嗰啲。系系，类似工牌嗰啲嘢，唔系我噶，就算打印一张纸，冇。入边啲内容系咩用都冇。咁我想问一下咧，你有冇打过嗰、那个寄件人嘅电话？有啊，打唔通，即系一直忙线中嘅。